Hello，各位同學，歡迎嚟到 Flo 女人同學會呢個生活學習嘅 podcast，我係 Lilian，歡迎又翻嚟佛學筆嘅呢個環節。咁我哋上集咧就有講過我呢個皮質醇過高，我嘅正念自救日記。咁出咗之後咧，都收到幾多唔同嘅同學嘅 DM 啊，大家都可能大家受唔同嘅狀況壓力，咁所以大家都唔多唔少碰過呢個問題。出咗之後咧，好多人都會問啊，呢個係咪即係荷爾蒙嘅問題啊？哇，係啊，呢個係荷爾蒙嘅問題啊，即係講緊呢個壓力肥啊嘛，壓力肥咪即係姜濤，就好似佢嗰個狀況吹波咁，突然間就會重咗好多，同埋好似飲水都會肥咁樣樣咯。咁好啦，上一次咧，咁我做嗰集嗰陣時咧，我就話我啱啱做緊呢個 detox 噶嘛。咁啊，係你個 update 啦，就係做完之後咧，就我諗我輕咗10磅到啦，咁但係我覺得唔夠嘅，咁所以咧而家咧我就行動升級，就做一個鼓勵唔到嘅斷食行動，咁即係有時食，有時唔食，有時食一餐，有時食零餐，咁即係01010001咁樣。咁咩叫零咧？零就全日唔食嘢，一就係食嘢。其實咧務必係希望咧身體咧就係知道接受有時真係會斷糧嘅，所以要乖乖地咁樣將身體嘅內臟脂肪咧將佢轉為能量啊。中間咧我都發現咗咧原來香港咧係有一個做皮質醇嘅測試嘅。咁啊，我啱啱喺我做 detox 嘅時候咧就做咗呢個皮質醇嘅測試，咁啊翻嚟啦個結果。咁啊 according to 佢嘅資訊咧，正常嘅皮質醇嘅 range 咧就係應該係嘅指數就0.75至6.07，其實都幾負。咁但係我個指數咧就0.38，即係佢最低嘅一半啊。咁即係話我唔係皮質醇過高，我係皮質醇過低。咁啊，係咪代表我冇皮質醇咧？我又覺得未必喎，因為只不過咧我嗰陣時係做緊排毒呢個療程，可能係我個人身體慢咗啦，咁所以機能即係成個新陳代謝慢咗，所以所有嘢都慢晒，咁連皮質醇都低埋，可能係咁。咁所以咧，我決定我過半年咧，我都會再做多次呢個測試。今集想同大家講咩咧？我就想講咧，原來真係係冥冥中自有安排㗎。咁因為話說咧，而家我係放緊暑假啊嘛，咁我早輪咧，我個舊老闆啦，即係介紹我讀呢個佛學課程嘅老闆咧，又出現咯喎。咁佢就話：Lilian，其實咧，你而家放緊暑假咧，你係可以咧，你係可以試下讀呢個 course 嘅。咁呢個咩 course 嚟嘅咧？就係慈山寺同埋 UC Berkeley，即係美國伯克萊大學啊合辦嘅一個 course 啊，叫做培養情緒平衡，即係 The Science and Art of Happiness 嘅升級版嘅課程。咁Science and Art of Happiness 咧都係慈山寺同埋 UC Berkeley 嗰邊搞嘅。咁我諗我上呢個 course 係做乜鬼嘅咧？咁我一路都有個 agenda，想令自己可以比較靜啲、安靜啲，令自己可以平和啲。咁所以我覺得呢一個 course 又有好似有少少佛教嘅影子，但係咧那邊廂有一個好科學嘅方法咧去睇人生，我覺得好有趣。咁於是我就即係上咗呢個 course 啦。係一個 Zoom 嘅一個 series 嚟嘅，應該有幾堂係 Zoom 啦，然後有2堂咧，我哋會去慈山寺度練習嘅。咁做一啲正念嘅練習嘅。咁我未做㗎，咁所以咧而家我只係 report 翻，我而家 so far 上咗4堂啦。咁第3堂嘅時候咧，咁啱咧就講壓力，咁我又覺得咦有幾同呢個 podcast 又幾有關係，咁我就想即係搶集同大家分享啦。咁啊先講咧，其實呢個 course 我頭先講係 Zoom 啦，係UC Berkeley 一個 senior professor 咧係同我哋做呢個即係教學㗎。咁就係 Eve Ekman 啦。咁原來好得意喎，佢同佢爸爸咧都係即係 Paul Ekman 博士咧，佢哋2個咧都係一啲著名嘅心理學家嚟。咁啊當然係美國人啦。咁啊兩父女咧就合著情緒地圖啊 Atlas of Emotions， 應該係呢個幾個世紀係算係第一批真係會用科學嘅方法嚟講情緒嘅心理學家嚟嘅。咁所以佢爹哋都幾出名。咁至於阿 Eve 咧，而家就係 UC Berkeley Greater Good Science Center
入邊嘅核心成員同埋資深導師。咁佢亦都咧同時間有幾勁咧，就係佢喺 Apple Clinical Health Team，即係 Apple 即係我哋講蘋果公司啦，入邊嘅臨床健康小組入邊擔任咧佢哋嘅 Wellbeing Lead， 即係幫成個蘋果公司同埋佢入邊唔知幾多萬個員工啦，就係點樣去倡導咩叫做 well-being， 咩叫做我哋身心健康，咁就係咯，非常之有趣。咁我一個第3堂咧就係講咩？講壓力啊！我唔知大家有冇試過咧，就係有呢個經驗，就係同朋友啊、屋企人啊，或者同同事啊、老闆啊去講，我好大壓力啊！咁當你分享自己有壓力嘅時候咧，對方會質疑點解你會壓力啊？其實你個壓力好多餘啊！你而家冇錢開飯咩？你而家失戀咩？你而家一個人好可憐咩？你 manage 你樓下啲同事，你要幫佢追數咩？佢辛苦過你啦，你又點解會有壓力咧？咁好多時分享自己有壓力咧，都係得翻到嚟嘅 response 都係人哋會質疑啊，唔認同你嗰個壓力啊，係咯，我就會覺得好多時有壓力我都唔敢講俾人聽咯。咁但係呢一堂咧就覺得幾得意，咁佢就講咧乜嘢係壓力，壓力嘅分法係點樣樣啊？咁呢個對於認清楚自己一碰到嘅問題好有用啊！咁所以想急不及待咁同大家分享。咁好啦，咁佢話壓力係咩咧？原來壓力咧有2大類嘅，第一類咧就係叫做 anstress， 一個正面嘅壓力，一個咧就係 distress， 就係負面嘅壓力，令到即係心入邊好焦慮嗰陣壓力。咁正面嘅壓力就你可以當係我參加跑步比賽，側跟個選手跑得快，咁於是就令到我衝破極限，我跑得再快啲。咁distress 咧，你就當我自己唔夠班，佢哋太勁啦，咁所以咧我一開始就已經疾步，所以咧我就係頭嗰1秒已經斷咗腳筋啦，咁即係諸如此類咁啦。咁就係有正面同埋負面啦。咁呢個我諗大家都知噶啦。咁咧，但係咧原來咧佢哋講咧壓力咧係有細分有幾款嘅喎。第一款咧就叫做慢性壓力 chronic stress， 係啲持續又長期嘅壓力嚟嘅。第二隻咧就叫做 acute stress， 一個急性嘅壓力，一啲 in the moment， 即係你喺日常中間會突然間發生嘅一個壓力嘅。第三種咧就叫 daily hassle， 就係日常瑣事，一啲唔等使嘅嘢，但係都會即係生活中經常發生嘅小困擾啊、小摩擦，一啲日常嘅不便咧，都會令到你嘅身體有壓力。咁原來咧就係最主要呢3樣。咁覺得都幾得意喎，即係壓力咧未必一定係大是大非，一啲好嚴重死人冧樓嘅事先係叫壓力嘅喎。咁我逐樣講啦。咁我覺得呢個 course 得意在咧就係除咗係 professor 講之外咧，我哋有好多小組討論啊，同埋咧我哋啲同學咧喺 forum 度咧都特別focal 好多嘢講嘅咁，即係professor 會問問題啦，咁然後我哋就會爭住喺個 forum 嗰度答。professor 喺度講呢3種壓力嘅時候咧，就叫大家舉下例啊，自己會碰到啲咩嘅壓力嘅例子嘅咁。咁我就覺得咦都幾得意喎，咁想同大家分享下。第一咧就係慢性嘅壓力 chronic stress。咁一聽 chronic 呢個字咧，好多時大家會覺得呢啲慢性病啊，即係同病有關嘅咁。咁但係又唔係嘅喎，原來係啲持續又長期嘅壓力啦，係可以係 self doubt， 一啲自我嘅懷疑，即係譬如我都話我自己唔叻噶啦，我都話我自己唔夠靚噶啦，我都覺得我自己唔夠聰明噶啦。咁呢啲點點滴滴嘅 thought 咧，呢啲咁嘅思緒咧，係會對自己構成一個長期嘅壓力嘅喎。冇錢開飯啦，或者唔夠錢開飯啦，可以有一個壓力啦。又或者儲錢儲極都唔夠買你好想買個 MS 啦。如果你真係好想買，咁但係又死都儲唔夠錢，咁原來呢個係一個壓力嚟嘅。climate 啦，即係 pollution 啊，污染啦，係一個壓力嚟嘅。原來即係譬如一個都幾活生生例子，即係譬如
一去到4、5月嘅時候，天氣開始唔好啦，即係外國就有花粉症啦，香港或者係開始比較即係污染比較勁啊，好多北風吹落嚟啊，啲工廠區將啲污染嘅空氣吹到落嚟，然後你會覺得隻眼好澀啊咁，或者係呼吸唔好啊，或者你有好多朋友哮喘啊，呢啲其實原來都係一個長期嘅壓力嘅問題嚟嘅喎。咁啊，另外係啦，世界大事啦，會係咁壓力啦。跟住有同學仔就會講，其實咧你哋嘅 in-law 啊，即係啲奶奶啊、外母啊，其實都係壓力嘅泉泉嚟嘅喎。咁我又諗係喎。咁啊，另外就係 procrastination 都有壓力嚟，即係拖延症啊，即係聽日先做啦，聽日先做啦，聽日先做啦，日日喺度拖咧。咁你以為係可以解決到個壓力啦，但係其實咧，因為你想做嘅嘢冇做過咧，日日其實都有個壓力嚟嘅喎，即係你唔好以為睇唔到，即係眼不見嗰樣嘢，其實都係一個壓力嚟噶。咁好啦，急性嘅壓力係咩咧？咁阿 Eve Ekman 咧就講in the moment 嘅 stress， 即係突然間會發生短暫而會劇烈嘅壓力。咁例如係咩咧？例如一啲意外啦，即係譬如你突然間仆街咁樣，咁你咁樣仆街法咧，你一定係會好 stress 嘅，可能會滋擾咗你全日咁樣啦，即係未必係咁大件事嘅，又或者只係你約咗人，突然間你塞車，你覺得你自己遲到，雖然你未遲到，但係你覺得仆街啦，我應該會遲到啦，我應該會遲到啦，咁呢個咁嘅感覺咧，亦都係已經係你壓力嘅泉源嚟噶咯噃，考試啦，亦都會壓力泉源啦。咁另外有同學講啦，你收唔到 WiFi，你都係一個壓力嚟噶，上唔到網係一個壓力嚟。咁我啱醒起就唔係淨係上網，你唔知大家有冇呢個感受咧？就係突然間你個電話你去到得你個電量係少過10啊，或者少過5啦，你已經開始好不安。尤其是你喺街度啦，好不安啦。你去緊旅行啊，如果得5咧，你真係會癲咗，即係壓力大到咧，你唔知點算咁樣。雖則你可能會覺得都可能會夠用翻到屋企嘅，但係咧你嗰個惶恐啊，你好驚喺個街度冇電話，即係電話冇晒電，你會癲，你會真係好驚。可能呢個咧就係我哋而家好多人將八達通微裝咗落去個 app 度嘅，咁所以咧呢個會係焦慮嘅其中一個原因咯，我覺得。咁好啦，daily hassle 第3個啦，就 daily hassle 日常瑣事，即係呢個壓力，咁就講緊日常生活入邊嘅小困擾、小摩擦，啲日常不便咁樣啦。咁啊，呢日常瑣事咧，其實咧，我自己睇翻咧，係我壓力好大嘅泉源嚟噶。例如係咩咧？譬如照顧細路啦，照顧屋企人啦，照顧爹哋媽咪啦。咁呢啲咧，其實咧都會係壓力嚟。譬如我唔知大家有冇經歷過就係，哎呀死啦！我唔記得買餸，我唔記得雪櫃有冇菜啊！咦，我啲汽水夠唔夠啊？公仔麵夠唔夠啊？唔香肉丁夠唔夠啊？啲狗糧夠唔夠啊？係咪要訂啊？我要訂幾日翻嚟嘅喎，唔係即刻有嘅喎。咁呢啲咧，你驚屋企斷糧斷水咧？呢個都係一個，我覺得係一個壓力嚟。我自己會有呢個壓力，我唔知大家有冇呢個諗法咯。咁啊，跟住另外咧，啲同學咧就提出嗰啲 example 都幾好笑。喂，你唔見咗鎖匙，係一個好大嘅壓力嚟。我當你唔好話唔見先啦，呢個袋度諗住要抄鎖匙，然後好急你抄唔到，或者唔急啊，唔急嘅你係抄鎖匙，你抄3下抄唔到，你個壓力已經喺啲皮質上已經飆緊上嚟噶啦。我覺得已經覺得哇，已經好大壓力，死啦，唔見鎖匙就好大鑊啦咁樣。咁啊，搭車啦，即係如果你 travel 啦，會有一個壓力啦，即係我以前有份工就係由北角要揸車去荃灣。咁因為咧翻工放工嘅時候咧，咁你個隧道會塞車噶嘛，咁你塞車嘅時候咧，我平均一程係要最少個半鐘頭，咁我一跳上車咧，我嘅壓力已經湧出嚟噶啦。咁我有時會覺得不如我唔好我冇揸車啦，我搭的士啦，用錢解決啦。咁你知一撳個 call 車個 app 啦，哇，一程的士係377蚊，咁我壓力又嚟啦。
咁好啦，不如唔好搭的士啦，不如搭地鐵啦。一撳嗰個 Google Map，哇！原來咧又要再行路，再轉然後再轉巴士，然後先再轉地鐵，再轉兩程車先至再行多10分鐘先翻到公司嘅。哇！原來要用1個鐘頭9個字啊！我壓力又嚟啦。咁呢啲點會冇壓力啦？呢啲全部都係壓力嚟。咁所以咧，其實身體入邊我哋碰到嘅壓力咧係非常之多嘅。我唔知大家你哋碰到嘅慢性壓力、急性壓力、日常瑣事係同以上仲有冇加減啦？咁啊，有仔嚟留言話俾我聽啦。咁好啦，咁佢講到咁啦，咁又唔係話即係你講咁多壓力啦，咁又唔係話你冇得解決嘅咁佢呢個課堂入邊咧，咁阿 Eve 咧就有講3大解決壓力嘅小方法啦。咁我覺得呢個好有用，想即刻同大家分享。第一個咧就係 deep rest， 完全休息。佢話咩叫完全休息咧？完全休息咧，你冇諗住坐喺度睇電視叫完全休息。佢話唔係，佢完全休息係唔做嘢、唔諗嘢，淨係呼吸㗎咋。你連聽音樂或者係睇書都唔得。咁佢話你係要完全坐喺度，令自己無所事事，咁去達到呢個完全休息嘅效果嘅。咁佢係好得意喎，佢好多人咧都會話啊，其實我好忙，我邊有時候完全休息？佢話你諗下，其實係一個選擇嚟㗎，你選擇唔休息㗎咋？你好得閒嘅時候，你揦晒去做咩啊？你走晒去玩手機啊！如果你譬如睇翻 Apple 啊，即係啲 data，你每一日玩手機係隨時係個零2個鐘㗎喎。咁點解呢個係你有時間去玩手機，冇時間係完全休息咧？咁我又話，咁我好啦。第二個係咩咧？第二個係冇諗過就係 journaling，即係幫自己做一個情緒日記，即係將自己嘅感受用紙用筆，或者用手機啦嚇，你記低你自己嘅感受。佢話呢個咧其實都係一個舒緩壓力嘅方法嚟嘅。咁呢個咧就係有一個我又想同大家講，就係我幾年前啦，就送咗俾一個已經過咗世嘅一個舊同事，我就送咗一盒School of Life 嘅顏色筆俾佢，就即係一盒入邊有唔同嘅顏色嘅鉛筆咁樣啦。咁咧佢咧就愛嚟寫佢自己嘅日記。佢話俾我聽咧，呢個好幫到佢應付佢自己嘅 depression。佢就話如果佢每一日咧寫自己嘅日記咧，都要用足5隻顏，即係用足唔同嘅顏色嚟寫日記嘅。用一啲譬如 let's say 就係用黃色嚟到講今日好開心發生嘅嘢啦。黑色就係寫啲唔開即係壓力嘅嘢啦。又或者係藍色就會寫啲多愁善感嘅情緒啦。咁佢靠呢個咁嘅筆錄方法咧，係將自己好多情緒發泄咗出嚟嘅。係啦，咁呢個可能大家都有用，可以試下咯。係啦，第3個方法咧，我諗大家都會可能估到啦，就係 meditation 嘅方法，幫自己入定啦，完全將自己嘅壓力減到最低嘅。咁呢個係一個好好嘅方法嚟嘅。咁我本來咧就係我早輪睇呢個出入息念經咧，就係有講過，即係佛陀有講過。深入淺出咁樣咧，就講點樣去靠呼吸去將自己減壓。咁我覺得呢個好有趣，但係咧今集好似太長，咁所以咧我應該就下一集咧我就會講佛經入邊點樣教我哋呼吸，點樣教我哋嘅冥想咁一啲小貼士可以同大家分享嘅。係啦，今集就差唔多啦。咁就如果你都有呢個壓力皮質醇嘅問題，DM 或者留言同我同埋同學仔分享下。好啦，咁我哋下個禮拜再見，拜拜。